Sir， 康幹現場係3樓，全家人遇害，一共有4個死者。Dr. Koo 到未啊？我就係跑到嚟呢度。好彩，即刻死咁多人，仲話好彩。傷者喺呢邊啊！即刻同佢 set 個 drip 送去醫院。好啊。夠唔夠得翻？應該可以。明明 check 過佢冇呼吸㗎，你哋人都未上到嚟，又知佢未死嘅。人死咗之後，啲血會凝結。頭先係滴血滴落樓下，我摸個滴血，仲未係好結，所以我懷疑樓上應該人仲未死。仲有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嘅眼球，因為一個人死咗之後，角膜就會失去水分，所以眼球睇起上嚟咧就會有啲混濁。相反嚟講，如果眼球睇起上嚟仲係清嘅話，就算佢冇咗心跳，亦都可能只係休克嘅啫。呢啲咁專門嘅嘢，你哋發覺唔到唔出奇嘅。咦係喎，點解唔見張 Sir 啊？張 Sir 升咗啦，今日調咗新阿頭嚟，咩揼嚟嘅？阿嬸，嚟啦！法醫同法證到咗未啊？你好，我係法政部阿 Tim。我係法醫阿 Sam。我見到廁所板上面有鞋印，另外水渠都有鞋印，仲有啲布水勾咗喺度。我懷疑個兇徒喺呢度出入嘅。出去睇下其他幾個死者先。Tim Sir，check 過晒啲門同埋其他窗門都冇俾人撬過嘅痕跡。阿 Man 啊，你一陣跟出邊水渠嗰啲鞋印同埋布水，馬桶嗰度都有鞋印啊！廁所咩發現啊？阿 Man 就話個鎖冇撬過嘅痕跡，咁啊真係好有可能啲匪徒咧就由廁所嗰條水渠度爬入屋，犯完案之後咧就由水渠嗰度爬翻走。係啊，頭先喺大廈外牆望落去，見到後巷有好多腳印。我嚟介紹先，呢位係今次嘅 O.C. Madam 梁，呢位係 S.E.O. 志芬，嗰位係生化組嘅 Jeff。你好，麻煩晒。 Madam， Tim Sir， 我喺發現嘅3個死者一家人，分別兩夫婦同個細女。至於頭先你同我 Dr. Koo 啊 Dr. Koo 救翻嘅係個大仔，阿爸係做珠寶供應商，佢書房入邊有個夾萬，啲貴重嘢已經冇晒，淨係得翻啲證件。唔該。係呢一粒鑽石，我哋喺地下揾到嘅，重量大約1卡零幾，顏色比對應該屬於係 E color，批發價要成3萬蚊粒嘅。我哋仲揾到一個扯爛咗嘅絲絨袋，應該係我嚟裝鑽石嘅。喺房門口仲揾到另外一粒鑽石。睇嚟個兇徒應該係逃走嘅時候唔覺意留低，成個現場似係一個劫殺案。咁即係話，好有可能個戶主同個匪徒喺度爭持緊嘅時候，就唔覺意扯爛咗個絲絨袋，啲鑽石就跌晒落地。Madam，而家嗰隻公公婆婆佢哋肯開門啊？我哋而家落去。咁呢度麻煩你。唔使客氣。葉溫，再睇下有冇其他發現。Sam，點啊？根據血液沉澱造成嘅屍斑嚟睇，3具屍體冇被移動過嘅痕跡，呢度好有可能係案發第一現場。父母嘅屍體乾溫有攝氏32.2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凌晨3至4點。第個女嘅屍體乾溫比較高，有攝氏34.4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比父母遲1至2個鐘。如果個兇手要對付個女仔嘅話，一刀已經可以令到佢冇反抗能力，甚至死亡。點解要插佢咁多刀？照我睇，應該唔係普通劫殺咁簡單，極有可能係仇殺。你再諗清楚啲。我兩公婆隻耳撞聾㗎，閂晒啲窗開冷氣機瞓，乜嘢都聽唔到㗎。平時我哋同譚生佢啊，冇乜兩句嘅。咁你琴晚幾點瞓啊？我哋好早瞓㗎嗬。阿 Sir，
你好犀利啊！頭先我見到個救護員送咗一個重傷嘅人去醫院啊。點啊？原來唔係全部死晒啊，仲有一個救得翻。唔怪之頭先你話咁好彩啦。小姐啊，唔好阻住阿 Sir 做嘢啦。好聲啊！添 Sir 啊，如果要上3樓攞衣物纖維，就要搭棚。我已經安排咗搭棚幫人哋。另外嗰邊地下有一組驗咗血嘅腳印，呢組腳印去到個垃圾桶度就冇錯。帶我睇下。就係呢度。應該啱啱倒完垃圾。添 Sir 喺屋裏邊揾唔到空氣。林小姐啊，我想問你啦，你報警之後有冇見過其他人喺間村屋出入？我唔見啊！頭先我留喺度等你哋，如果有其他人出入嘅話，我一定會見到嘅。小姐，你係咪喺附近住㗎？係啊，你睇得出啊？我見你着背心、短褲、波鞋，仲攬住個腰 bag， 唔通搭的士嚟到跑步咩？你知唔知啲垃圾車倒完呢度嘅垃圾之後，仲會去邊度倒啊？哦，我知啦，你梗係想喺垃圾堆入面抄翻啲空氣或者證據，但係咧架垃圾車7點半收完呢度啲垃圾，再去隔離村，再去馬石村，而家8點半啦，可能去緊堆填區啊。Man， 你留喺度跟埋喺手尾，其他人跟我上車。喂，係咪食環署啊？添 Sir，check 到架垃圾車嘅車牌係 EM8683，我打過俾個司機，電話通但係冇人聽，我會繼續打。OK， 唔該。車牌係 EM8683，大家留意下。我知道前面有條 shortcut 啦，可以快啲去到堆填區嘅。如果垃圾到個堆填區咧，就麻煩。時間過得越耐，證物受到污染嘅機會越大。EM8683啊，啱過咗 Kevin。追住佢。添 Sir， 今次用咩方法啊？我哋得4個人，而且範圍係呈長方形。用區塊法，每一個人由各位開始向中心搜殺。我哋嘅目標係空氣，或者任何同兇案有關嘅證物。即刻開始。有呢度啊！呢幾樣物件都有血跡喎 ，Jeff 做血液測試啊！添 Sir， 人血。添 Sir， 快啲㗎！江仔，哦，添 Sir， 塊玻璃砌咗成8個鐘頭㗎咯喎，仲未砌掂啊？其實係9個半鐘先啱啊！我啱先砌好。咁砌咗成9個半鐘頭，有啲咩發現啊？玻璃上面有個孔，咁我估個賊咧係入學校電腦室偷電腦之前咧就貼咗塊面落玻璃度，想睇下入邊有冇人。咁咧就黐咗啲面油落去啦，好似咁啦。嗱，江仔，呢單 case 係發生喺國際小學度，
咁話明小學啦，就梗係好多細路仔㗎啦。咁細路仔玩起上嚟，塊面埋塊玻璃嗰度，有咩咁出奇啊？仲有學校咁多人來人往，你唔俾呢個孔係啲老師留低㗎？係喎，你睇清楚呢塊玻璃，個孔咁大，又點會係啲細路仔留低㗎？仲有啊，啲資料都有話呢塊玻璃係裝喺門上面嘅，離開地下差唔多成6尺，小學生邊有咁高大啊？咁啊係，咁即係話你頭先嘅推斷應該冇錯，呢個孔啊好有可能係個匪徒留低嘅。江仔，你入咗嚟法政部2年㗎啦，你要對自己有啲信心先得㗎，唔好俾人一質疑就成個人怯晒咁先得㗎。知道啊，天 Sir。咁知道仲嗱嗱聲喺塊玻璃度攞啲唾液同埋油脂落嚟 ，send 個 DNA 庫嗰邊睇下揾唔揾到對比。我即係做啊。天 Sir，點啊 Kevin？正話西貢村嗰單 case 嘅資料，我全部 send 晒喺你部電腦度。OK， 唔該晒。哇！沖完涼都仲係成陣垃圾味。如果唔係驚污染樣本咧，我一定成樽香水淋晒落自己度。你煲定煲咖啡好過啦。我哋今日揾咗咁多證物翻嚟化驗，跟住嘅節目一定好豐富。我知啊，物理組嘅 Victor 已經 check 緊我哋喺現場揾到嗰個鞋印係屬於咩類型嘅鞋，會唔會同我哋喺垃圾堆揾到嗰隻鞋係一模一樣？你記住提阿 Jeff， 叫佢喺個士巴拿同埋一刀嗰度攞完血液同埋皮屑樣本之後，盡快將呢2件證物 send 翻俾警方，等佢哋攞指紋。仲有，佢喺 Jeff check 晒攞翻嚟嘅所有血液樣本之後咧，跟住就即刻 send 過嚟，等我哋可以盡快翻去現場做血濺痕跡分析啊嘛。如果個兇手喺現場真係受過傷，佢一定會留低 DNA， 佢走唔甩嘅。哇！有啲鑽石，一家4口都唔放過，真係狼死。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線索，將個報告 send 俾警方，希望可以幫到佢哋喺黃金時間之內捉到個兇手。咁咪真係3日，有啲壓力噃。坐得呢個位有壓力係正常㗎啦，仲唔開工？死者譚德，男性，55歲，左肩有瘀傷，似係俾寵物所擊，唔似係意外造成，應該係2、3日前嘅舊傷。咁即係話2、3日之前有同人打鬥過？佢身上面總共有14個刀傷，傷口面積大細都唔同。照表面睇，應該係有2把兇刀。我識別為 A 刀同埋 B 刀，有4個傷口係由 A 刀造成，而其餘嗰10個傷口就由 B 刀造成。致命一刀應該係由 A 刀直插心臟，咁多傷口只係仇殺。你嘅意思係當時有2個兇徒？我只可以答你，應該係有2把兇刀。死者譚麗玲，女性，19歲，死者雙手一共中咗4刀，其中1刀方向係由手腕位置斬落手踭位，係屬於抵禦性嘅傷痕。心口中咗2刀，應該係最致命，亦都同樣係由 A 刀所造成。法證喺嗰日就係揾到1把兇刀，第2把兇刀就仲未揾到。你哋探過個女嘅肝溫，係咪話個女俾父母遲死啊？佢嘅死亡時間應該比父母遲1至2個鐘。咁啊奇！如果正常見到自己父母俾人斬，一係就走，一係就係救命，再唔係就匿埋，但係咩都冇做到。仲有佢就係着住睡衣嘅，咁即係唔係由外面翻嚟㗎？死者應該冇被性侵犯過，子宮頸有被鴨嘴鉗擴張過嘅痕跡，應該曾經掛過宮，應該係2、3日前曾經做過人工流產。即係佢大個肚，又啱啱落咗 BB。應該係。唔好意思。喂，好啊，我即刻嚟。Dr. Koo， 我科今日揾到個女死者嘅男朋友，我要走先。如果有咩新發現，請通知我。OK。你同譚麗玲係咩關係啊？阿玲啊 ，friend 咯。咩 friend 會 friend 到滯都有埋？意外啫，冇人想㗎。咁落仔都係意外。我冇叫佢落㗎，我肯孭，但係佢老豆唔講孭咋。咁即係你同譚麗玲唔知朋友咁簡單啦。咁佢老豆啊唔肯俾個女跟我啊嘛。啊，仲有啊，係佢老豆咧推個女埋個台角，搞到我肚冇咗㗎。喂，如果佢唔死嘅話咧，你咪應該過去謀殺啦，唔係嚟揾我喎。做咩啊？唔信啊？去查啦！嗰晚咧係阿玲個阿媽送入醫院嘅。所以你就遺恨在心，想咗屋企殺晒全家係咪？哇！冇啊咩啖屈啊！冇使咩金仔封鎖線外邊，鬼鬼祟祟啊！死咗個係你條女嚟㗎。咁費事俾你周翻嚟問啊嘛！仲有啊，有嗰啲咩不在場證據啊！嗰晚同班 friend 劈通宵，冇去過西貢啊！你個 friend 叫咩名啊？大蛇標。
高升巴嘅 bartender。高升班嘛，我哋會去查。但係呢段時間最好你唔好離開香港，我哋可以隨時翻嚟揾你。係你中意啊！你係收點商㗎？喂 ，Madam， 做車房嘅整親咩咁出奇啊？我哋而家就根據驗咗出嚟嘅血型，用顏色牌 mark 低幾個死傷者嘅血跡。紅色就係戶主譚德，黃色就係佢太太，綠色就係佢個女阿玲，藍色就係佢個仔，亦即係傷者譚偉星。希望呢啲血跡可以話俾我哋知，件兇案究竟係點樣發生。根據案發當晚幾個死傷者衫上面染到嘅血，譚德身上嘅就只有自己嘅血，所以照推斷，佢係第一個遇害嘅。喺案發嗰晚，譚德瞓下知道有賊入咗屋，於是乎佢就喺房度追出嚟，結果佢就俾個賊大力咁拮咗3刀。女戶主身上除咗驗有自己嘅血之外，亦都有男戶主嘅血，咁即係話女戶主係第二個被害。即係女戶主追出嚟想阻止兇手，後來俾兇手插咗2刀，跟住死喺梳化度。個女身上仲有埋佢爸爸媽媽嘅血，咁即係話個女係第3個遇害嘅。Dr. Cole 喺現場探過佢嘅肝溫，證實佢喺佢爹哋媽咪死咗2個鐘頭之後，佢先死嘅。佢當時應該係受咗傷㗎啦，嗱，啲血就滴咗喺度，而家清楚晒啦。咦，差唔多9點，你要行㗎啦喎，遲咗人哋瞓㗎啦。哇，唔經唔覺成9點鐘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大家都攰㗎啦，今晚翻去早啲休息，聽日仲有大把嘢 follow 㗎。呢塊啊！你哋跟住個咁勇嘅 Madam 啊，遲早實做埋警隊中嘅精英。直頭係 best of the best 啦！Madam 啊，租時有風筒喎，使唔使？唔使嘅，點啊？指紋部報告翻咗嚟，兇案現場就有5個人嘅指模。咁即係有4個係嗰一家4口，咁另外一個咧？另外嗰個資料庫揾唔 match 㗎。冇 match 即係冇案底㗎。唔知隻濕水盒有冇嘅？我乜都冇做過，你拉我翻嚟做咩啊？你咩都冇做過，點解無啦啦有幾萬人收喺個 locker 度㗎？過大海咯，過大海贏嘅，咁啊唔得閒去銀行咪擺 locker 咯。阿 Sir 唔好再問啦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冇殺人，咁做咩頭先叫佢越叫越走啊？仲叫我落海？Madam 你叫我咩？我聽唔到喎。仲有天氣咁熱咧，咪跳落海游下水咯，唔係犯法啊！有幾熱個嗬？飲罐嘢先咯，有排問你。咁我唔客氣啊，多謝啊！咪住，半罐凍啲俾你。學嘢啦你！喂阿 Sir 啊，我講咗多次啦，我好耐咧冇上過阿 Ling 度啦。喂，你唔夠證據咧就放我啦，我識法律㗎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唔走得住啊！我哋兇案現場揾到嘅指模，你話好耐冇上過阿 Ling 度嘅，你根本就講大話。係，我早幾日上過去，咁都唔代表我殺人㗎。咁你車房要開士巴拿咧？點解會同兇案嘅兇器同血衣放埋一齊，俾人抌咗磚頭垃圾桶度啊？上面仲有譚偉星嘅血跡㗎。Madam，你講咩啊？個士巴拿係上次整水龍頭留低㗎。仲有我咪講咗咯，嗰
嗰晚咧，我同阿大蛇標劈通宵嘛。劈友就話大蛇標有痛風症，根本就唔飲得酒。佢咩都講晒俾我哋聽，係你叫佢咁講嘅。你根本就冇不在場嘅證據，係咪阿玲同你講？佢老豆有逼住喺屋企，叫佢上去偷，偷完之後，佢同阿玲一齊走佬。我根本上就唔知有咩鑽石。點知到佢得手嗰陣時，就俾譚德發現，跟住佢同佢爭執起上嚟，你殺咗佢。佢老婆想搶佢把刀，你快啲抗嚟，連佢都殺埋。阿玲估唔到你會殺咗阿爸佢阿媽，跟住同佢嘈起上嚟，你唔覺意傷到佢。跟住佢想氹翻阿玲，但係氹咗好耐，阿玲都唔肯同佢走，仲打算報警，所以佢一不做二不休，連佢都殺埋。唔係啊，我冇殺過人啊，係我係好憎佢老豆，憎佢啲一齊睇死我。我話過㗎，我揾到錢一定掟俾佢，然後帶阿玲走。但係你話你早幾日先上過去，你做咩唔攞埋個錢去掟佢，仲放喺落架度啊？嗰日阿玲話個廁所壞咗啊嘛，咁屋企得翻一個，我咪上去幫手整咯。之後我叫阿玲跟我走，到我哋啱啱想走嘅時候，佢老豆老母就翻嚟啦。後嚟我咪同個死佬爺嘈起上嚟咯，佢仲癲到啊，攞支地拖棍係咁咬我啊！阿玲想拉住佢老豆，點知個死佬爺咧就推埋台角，搞到個肚冇咗啊！我好憎個老爺，但我唔會癲到殺咗佢，我更加唔會殺阿玲啊！你信唔信都好啊，我冇做過。我當差咁耐，個犯都話唔係佢做㗎啦。唔好話唔提醒你，而家講緊係3條人命。如果譚偉星傷重不治嘅話，就係4條人命。呢個點信你啊？你連不在場證據都係假嘅，唔好又同我講又同邊個飲酒啊？Madam啊，我講啦，其實嗰晚我係同阿大蛇標去咗偷車，lock 搞幾萬蚊咧，係偷部歐洲車得翻嚟嘅，車牌 number 仲記得。學生啊，你架車最近有冇唔見過？冇啦，我架車咪喺度咯。咁你冇發現架車有俾人叫過嘅痕跡啊？架車冇叫過，架車冇花冇損，冇問題嘅。Madam，車牌冇錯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學生，麻煩晒你，我哋都想搞清楚嘅。唔使客氣。嗰個的都幾好戲嘅喎，講到喊晒口咁，又係老作。咁咪仲好，佢要講得大話多，要證明去做。我翻同張 Sir 匯報，應該夠你 charge 佢。做緊咩啊？係Tim Sir，我係 pack 翻單滅門案嘅證物交過去俾阿 Madam，佢哋話會正式落案起訴呢個人的。單 case 咁快搞掂，睇嚟呢個 Madam 真係有啲本事啊！咁啊係啊，聽阿嬸佢哋講，本來都唔係好服佢嘅，不過而家 Madam 話 yes， 佢哋一定唔敢 say no。等我做埋呢個化驗，成件事就會比較明朗化。好。Come in。Dr. Koo。Dr. Koo，點樣？係。Dr. Koo，你成3點鐘俾我 report 咯，但係仲未收到。Tim Sir 喺度都啱啦，我係等緊你哋法政部 send 翻證物過嚟。今次我哋咁快可以破到單案啊！張 Sir 而家等住睇我哋份報告㗎。但係 Tim Sir 啲新發現，我懷疑我哋嘅調查方向可能錯咗，嗰個的未必係兇手，所以你哋暫時唔可以落佢 charge。點解啊？阿的佢有晒殺人動機，如果佢不在場證據嘢假嘅，我同張 Sir 口頭匯報過，佢都話夠晒料嘅喎。你哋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個問題喺邊？Madam，我知你好想盡快破案，但係快唔代表可以急嘅。但係我哋唔落 charge， 我哋就要放人嘅咯喎。如果我哋放咗阿的，佢會離開香港，咁我哋再捉唔翻佢嘅。咁即係話我哋親手放咗一個殺人斬人嘅兇徒啊！我第一日當差就同自己講過，我唔會縱容任何一個罔顧法紀嘅人。我做法證咁耐，亦都堅持唔會冤枉任何一個無辜嘅人。大家都係希望做到無縱無枉啫。咁你點睇啊？今次呢單 case，我 buy Tim Sir。